冇暗病咧？偶像健康 fit 曬你。阿蘭子同我哋捉個張學友嚟。請坐，冇燈啊！請坐住個單車先。做咩㗎？係啦，嗱呢個咧就叫做 fitness test，就我嚟 test 嗰個 fitness 嘅，即係話你有幾 fit。咁呢個全部都係電腦化嘅操作啦，就會測試你個心臟啦、你個肺部啦、運送氧氣功能夠唔夠。如果好 fit 咧，咁個心臟嘅機會就少；唔 fit 咧，心臟嘅機會就大嘅。咁首先請你過一過磅先啦。喂，人哋支持你啊！你啲 fans 支唔支持佢啊？去試，一定要去試。過一過磅先。嗱，大家睇下張學友幾多磅啊？好唔好啊？我話好苗條。唔好講啦嚇。唔好講，係好健康嘅一個磅數啦，總之。整過嚟，嗱你踩實單車先。因為聽講張學友最近咧就嚟要即係呢個演唱會係咪開100場？咁我睇下佢唔知體力上可唔可以支持，所以麻煩啦，牙醫生 check 佢好嘛？係冇問題啦，呢個機咧一開始嘅時間係1500磅嘅力嘅，咁你而家試下踩踩。佢而家踩緊1500磅啊！你個偶像啊，而家踩1500磅嘅單車啊！喐嘅。好普通嘅啫，冇乜嘢嘅啫，原來。係咪9200磅嚟？我要幫你 check 一 check 嗰個心跳嗰個血壓啦，check 啲究竟有幾 fit，繼續踩啦。唔好繼續踩，唔好俾佢停啊！人哋都你啲 fans 都咁支持你喎。不如一路踩一路唱首歌啦，好嘛？踩得就踩。只想一生跟你走。係，你覺得竟然係氣不喘面不紅，好嘢。慢慢咧，佢就會一路升㗎啦，會升到2500磅、3000磅、4000磅一路升上去，每次係升500㗎。咁嗰個電視機仔要嚟做咩㗎？呢個咧就會幫佢度一度佢嘅心跳啦、血壓啦咁樣嘅。哦，即係睇到嘅。嘗試俾你睇睇啦。係。係啊。你叫停唔好停啊！好攰啊！繼續啦，繼續睇。係啊，見到一個。睇咗幾耐啊，醫生？一路上升㗎啦。係。係啊，醫生未講完嘢，唔准同。你繼續努力踩啦，一路上升㗎啦。嗱，踩到上下咧，你就要停一停㗎啦喎嚇。係，踩到停得停得啦。踩到150啦，可以停一停。好，停一停先。哇，170幾啊！嗱，睇住呢個心跳。會唔會跳一快咧？就好危險㗎。會，唔使嘅。嗱，一路慢慢。呢啲心跳係咪正常嘅心跳嚟㗎？係，開始見到個心跳啦。哦。啊，同我幾靚喎，佢心跳跳得。會唔會變咗一條直都幾好跳得？咁啊唔會。唔會啊！擔心啊！唔好喐住，唔好喐住。唔好喐。我媽話我心跳跳得好靚㗎。嗱，慢慢咧佢會打出嚟你嘅心跳。學友估唔到，樣靚仔連個心跳都靚。停一停先嚇。唞唞先。呢個電腦咧。咦？停咗嘅點解？嚇！唔好嚇佢啦。好啊。好啦，咁我哋想睇睇個 report 啊，醫生個 report 俾我哋睇睇得唔得？係得，停一停先啊，睇出嚟打出嚟。佢嗰個心跳咧就喺嗰個print out 個而家就有報告啦，有報告啦！嗱，各位 fans 唔使緊張啊，好緊張啊！係啊，張學友到底可以演唱幾多場咧？而家諗住幾多場？諗住？我冇諗住啊！即係出嚟啦，佢嗰個數目咧就56.1度嘅。咁換句話説咧，呢個就係非常之好嘅身體嚟嘅。非常之好身體，即係100場都冇所謂。但係醫生就唔掂啦，佢咁 fit 啦，但係即係有啲人咧就身體唔 fit 嘅。你講你啊？唔係，咁佢需唔需要食啲藥咁咧？即係如果身體唔 fit 嗰啲，有啲咩藥食咧？其實咧，醫學界嚟講咧就唔係好贊成唔 fit 嘅人都食藥。即係冇藥食啊！自己去 fit。唔好食啊你啊！咁應該點啊？我哋贊成一啲小型嘅運動咧，俾大家去 keep fit 嘅嚇。運動啊！阿江欣要嚟示範，機械人嚟㗎。譬如我哋見到嗰度有一個彈床咧，即係你屋企有個咁嘅小型彈床喺上高跳，係啦，嗱我哋幫小姐跳啦，係咁跳得㗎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樣要跳幾耐到啊？係咪跳到今日完場為止啊？跳落嚟啊！就要跳幾多咧？就要跳到你嗰個心開始 break down，開始有少少汗出啦，同埋你會覺得條氣少少速嘅，咁為之夠。咁你跳15分鐘喎。跳15分鐘。係啦。係咪每天要你跳一些啊？每天跳15分鐘，每個星期咧就跳3次至4次已經夠。3次至4次。但係如果嗱醫生，如果唔係個個屋企有彈床㗎嘛，我得張尼龍床㗎啫喎，咁點咧？嗱咁仲簡單，嗱如果唔需要彈床仔咧，就可以一個8寸高嘅一個咁嘅級。示範第二樣嘢啦。好簡單啫，每人屋企都可能有啲凳仔係8寸高嘅，咁只要你上一下落翻嚟，嗱咁叫一下咧，每分鐘就60下，一上一落，一上一落。係咁我哋喺度講嘅時候，當然你唔好停喎。咁樣做法咧就係每天15分鐘咧，你已經足夠可以鍛鍊到你個心肺功能，好似學友咁樣㗎啦。係啊，我成日行樓梯㗎。唔該曬牙醫生，我哋下一次咧再揾我另外一個偶像嚟咧，就係 check 佢嘅身體。未得，你未停得。15分鐘啊！